咯，有贏，打得咁密，等錢使啊？揾食啫。我都係揾食啫。上次我嚟學校做嘢，你係打傷我啲兄弟，我都未同你計。咁你想點計？唔需要計，欣賞你，想同你做 friend。新哥，你咁樣係咩意思啊？你呢個 friend 我俾條友頂住條氣，好唔順。你幫我買起佢隻手。其實你有咁多兄弟，點解一定要揾我？因為佢識功夫，你又識功夫，你咁好抽。如果我唔肯咧？咁你哋度揾食啦。收錢啊，攞嚟啊！新哥，台上嘅錢我要晒。喂，係咪葉生啊？呢度係九龍醫院啊！田傲山先生受咗重傷，送咗入院。佢話想見一見你。我即刻嚟。通知咗葉生啊！唔該晒你啊，做嘢。做得幾好。係啦。小朋友，我架車有卡通幻燈片，要睇下嘛？我知道係阿生揾人打我嘅，做師傅做我咁真係失敗。你點知我醫啊？你揾人打電話俾我啊嘛？冇喎，冇。喂！2個鐘頭之內叫阿校長嚟船廠揾我。叫你帶校長嚟啊，帶碌竹嚟。校長咧，放咗班小朋友。